法國詩人韓波曾經講過，真正嘅生活總係喺他方。我懷住對於台灣嘅種種想像，抵達呢一個距離香港850公里嘅小島，展開一段喺異地嘅生活。喺呢一個大約36000平方公里嘅土地上，我遇上咗呢一班都係嚟自香港嘅自己人。有人嚟到呢一度開咖啡店，實現喺香港未能夠完成嘅夢想；有人選擇開一間青年旅社，將漫步嘅旅行哲學分享俾每一個過客，令佢哋明白喺旅程當中交流嘅可貴；有人做一個自由工作者，因為台灣俾到好大嘅自由度同埋空間，令佢可以專心做中意嘅工作；有人嫁咗過嚟台灣，連小朋友都有埋，但係心入面嘅家之所在仍然係香港。有人喺台灣玩獨立音樂，深刻咁樣體驗到香港對於文化產業嘅扼殺同埋摧毀。唔同嘅故事拼湊出一張張香港人喺異地生活嘅斑駁圖像。喺台灣生活過之後，我開始明白點解咁多朋友會鍾意呢一度。台灣所擁有嘅唔單單係所謂嘅小清新同埋小確幸，偉大城市嘅內容關乎歷史、文化同埋人。總係好羨慕台灣朋友好容易就講出我愛台灣呢一種說話。佢哋對於呢一片土地嘅熱愛，仿佛自然而然就遺傳咗喺血液入邊。離開到底係咪為咗回來？每個人嘅答案都唔一樣。台灣或者係一面鏡子，映照住香港嘅美麗與哀愁。